機場嗰條大路咧就炒兩單勁新有消防。咁如果我哋行迪士尼行裏邊，沿住嗰個內欄入，即係唔行高速隔離嗰條小路嗰個過咯，要。如果唔係要得。係 OK 係嘛？去到得㗎啦。啊。啱啱我諗十零分鐘前咯。有消防唔慌洗鑊。喺邊個位炒？直頭未到港珠澳之前，小蠔灣對出嗰度。咁其實入機場主要都係得兩條路可以行嘅啫，一係就北大嶼山公路，即係我哋而家行嘅呢一條，另一條就係屯赤隧道，就係經屯門嗰邊過嘅。咁因為我喺九龍度入機場啦，屯赤就唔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嚟嘅，除非真係走投無路啦。因為而家係返工時間啦，屯赤嗰邊其實都好塞車，加上仲要行遠咁多兜過去，所以都唔考慮啦。我哋就行返正常嘅避難路線啦，就係沿住呢個長東路，即係愉景灣對出嗰條小路，經東涌入返機場嘅。排排坐，吃果果，你一個，我一個，爸爸一個，媽媽一個，哥哥一個，姐姐一個，弟弟一個，妹妹一個，大家快樂，笑呵呵。搞咗一輪，點知原來呢度都係炒賣車嘅，不過都好過行大路嘅。好彩個客就預鬆咗好多時間出門口，所以就塞車都冇乜太大問題。咁呢度右手邊就係北大嶼山公路嗰條大路啦，就見到其實都仲塞住咗嘅。咁好彩我哋都經過小路度暢通無阻啦。如果唔係都唔知要塞幾耐先可以去到機場。就算行我哋呢條小路避開咗大路塞車呢，因為我哋都要經返東涌先可以入到機場啊。咁沿途呢都幾多燈位，同埋個路線都幾迂迴下嘅。咁最後都順利到達啦，乘客都係趕得切嘅。所以要去機場嘅你最好都預鬆啲時間啊！如果唔係有啲咩意外趕唔到飛機啊，真係喊出嚟。其實都遇過唔少乘客係趕飛機嘅，佢哋都好問水嘅，有啲甚至乎係趕唔到要改機票。所以大家下次去機場最好就真係預多少少時間。